喂，老細，喂，你仔你好，喂，咁快你就收工啦？唔係收工，不過啱啱得起少少搞搞，太過西啊，做咩？哦，我係想你幫我整下個排骨啊。剪排骨，係啊係啊，咁你冇兜啊？你叫我剪排骨？咪唔好整啊。咁你發視頻嗰把直播間嗰把唔係好犀利嘅咩？係啊，幫我整整咩？喂，可以啊，我呢啲好靚㗎，我啲排骨喎。可以啊，一樣可以整啊嘛，冇問題㗎。我怕整掹你個把刀啫。哦，呢啲燒烤排骨啊？係啊，哇，呢啲靚喎。係好硬啊呢啲。係啊，咧我依家等陣我就翻屋企㗎啦，我順路咁樣過嚟㗎嘛。斬幾大嚿？我想攞嚟蒸㗎，蒸排骨啊嘛。哦，佢豉汁蒸排骨嗰種啊。哦，呢啲順正啊，中間啲好硬喎。係啊，呢啲我都唔敢整，唔敢剪，啊唔夠膽整。幫你整。即係斬細嚿啲係嘛？係蒸排骨一個。係啊係啊，咁得嘛？得，得唔得？得。小問題啊！啊，哇，好似熱過你喎。我嗰隻老友佢熱過你㗎，哦，我本身是想要佢攞翻去俾我自己燒烤嘅。哦，誒，冇問題。咁我係見你直播間嗰度嗰把刀靚啊。係啊，就報家把咪我呢把啦，係，我屋企人買咗把，買咗把，係我阿媽買咗把，一樣嘅。不過都未到貨啊。啲小問題。嗱，我見你咁樣整，好似嗰把刀有啲問題喎，等你俾人整。邊度問題？我見你任斬啊，有咩問題？啲排骨小問題啊，我嗰啲砧板都俾你斬到。我慢慢睇你把刀好嘛？可以啊，睇睇俾你睇好嘛？得。補翻你個碟對對。咁我買翻嚟身裏邊有隻底啊嘛。熱過你喎，係熱過你。放心啦，1萬個放心。冇事嘅，有事都係喜事啊！絕對係 very good 嘅，你任斬睇好嘛？任斬任切啊！未崩到喎，啊，未崩到喎。屌嗰啲排骨小問題啦！豬骨頭都好硬㗎。我啲出去玩廿幾斤啲魚頭仲硬，嗰啲排骨一樣咁斬啦。係嘛？呢啲啊，係啊仲硬過排骨啊？係啊，咁你好犀利喎，咁把刀喎。係啊，得食嘅，絕對係堅嘢。跟住劈嗰把咯。係，我都買咗啦，我屋企人都買咗。如果係好用，你可以推介你身邊啲朋友支持下韋小寶，得㗎，冇問題嘅。好嘛？幾十蚊食餐宵夜都唔止啊！一杯奶茶啦，50邊啊！哇，升吧！嗱，倒翻去。得，係多謝老細。冇使唔使加工費啊？唔使，唔使加工費嘅。好，咁真係多謝你喎。唔使，好，拜拜。翻去先嚇。好，好。刷到嘅視頻認為中意我把刀嘅，可以直播間支持下。OK。